我哋今日有呢個係5種食物，即係零食咧，都係日本嗰度買翻嚟嘅。咁我哋會試食，然之後話俾你哋聽咩味同埋好唔好味啦。咁你揀一種啦。呢個係，我諗呢個可能係富士山味。蘇個人嚟啦，唔係啊，嗰塊餅，蘇塊餅嚟㗎。嗰個餅。嚇？隔離嗰位朋友急啊急啊，嘴個嘴佢。試下啦，試下啦。你食咗個頂嘅？家姐試下。點啊？食落？類似蝴蝶酥咁，但好似得脆啊！有少少脆。少少咋？多唔多脆啊？我覺得好脆。甜唔甜啊？個味道點？都甜嘅，佢出面甜咯，但係佢嘅味都唔係好甜。即係餅乾嚟嘅。好。我唔知呢個係咩嚟㗎？睇下，show 俾咩？你。白色嘅嘢。好似有啲甜嘅嘢咯，我覺得感覺上。佢好似鹹嘅。鹹㗎。哦。好啊，咁我哋試下一個啦。OK。試呢個。呢個。OK。邊個想聰明啲啊？可以食咗個腦啊！你就 OK。係咪你唔夠聰明？要食腦補腦。你邊方面唔夠聰明？請問？食呢個咯。咁你總之有得食就認認唔聰明啦。平時都唔會認自己唔聰明，有得食就可以認啦，係咪？ Marshmallow 都可以食。我唔知呢個咩嚟嘅，呢個係呢個餅。咦，餅嚟喎都係，可唔可以 show 個樣嚟睇下？得兩隻眼嘅啫，冇眼耳口鼻嘅。即係好似啲朱古力餅咁喎，試下。你佢食腦喎。我唔知係咪白呢個唔聰明人食腦喎。裏面冇腦漿嘅。哎呀！好啦，聰明咗未啊？好啦，俾啲 comment 啦。好唔好味啊？脆唔脆啊？呢隻脆唔脆啊？呢款。脆少少，即係好甜咯。好甜啊！邊種甜啊？佢係邊種甜啊？朱古力甜定係糖嘅甜啊？唔係朱古力甜又唔係糖甜。哦，咁佢係咩甜啊？我唔知咩甜啊。擺低啦。係白朱古力啩？即係擺低啦。係。係試第二樣啊！我係成功食咗佢哋個腦啊！呢款係咩 cherry 係咪？我有兩款都係 cherry 啊！係喎，梗係啦，我知道，因為山形縣係出車嚟嘅，所以咧，我哋喺山形縣嗰度帶翻嚟嘅食物，好多都係 cherry。都有機會係好多都係佢哋嘅產物造成嘅食品啊！有冇做啊？我唔可以咁搣。小心啊！開好啲。開唔到。咁咪大好。咁個包裝係咪好密實啊？所以咁難開。日本人嗰啲包裝都係做得好好。點解？佢哋好注重外表。你成個攞咗佢啦。包裝幾靚。就係呢位小朋友試食先嘅。點解好滿意喎！喺呢度睇咧好似粉紅色，但係喺呢度睇好似白色嘅。係喎。我唔知點解。好，呢位小朋友你試食完第一啖，你覺得點啊？個餅？真係脆，真係脆啊！係啊，入邊嗰啲味個味點樣啊？個餅同入邊啲醬啲 cream 個味點樣啊？啲 cream，好似嗰啲朱古力即係咧，係唔係腍？你係唔係好似 cream 咁樣咧？你去壓佢咧係好似啲朱古力咁樣
似朱古力味。唔係，即係嗰個質地似朱古力。俾下 comment 啦，呢位小朋友。係咪？脆，除咗脆咗唔咧，係唔係佢嗰啲 cream 有啲點啊個味道？好似有啲凍咁樣嘅，因為甜品嚟㗎嘛。唔係好似因為凍感啊，凍。好凍，好凍唔知點解佢嘅裡面呢個即係唔知咩啊醬咁嘢咧， cream 咯。好似有啲凍。咁有冇 cherry 嘅其實？有冇 cherry 嘅？冇乜 cherry 味嘅。咁佢可唔可以稱之為 cherry 嘅餅？其實我唔知佢有落去如果有落嗰啲 cherry 嘅話，就應該叫 cherry 嘅餅咯。但係呢個小朋友認真俾 comment 啦，唔好成日諗住試食第二款先啦，講埋先咯，家姐講緊咯。可以第二好啦。食呢個咧，呢個好。作為朱古力，你知道朱古力？好，佢呢度好細隻字，好難睇，佢寫住 sweet chocolate，睇唔到裡面嗰個，因為佢個包都係金色嘅，睇唔到裡面。哦，呢個好似嗰啲咩整嗰哦，好似有啲 dark 咁喎。有啲紋好啦，一人咬一半啦。 Mary 就寫住。Mary 嘅牌子嚟嘅，啊，咬一半啦，一人咬一半啦，接咗佢啦。好唔好食啊？唔識硬咯，嗰啲硬，跟即係冇溶到咯。 dark chocolate 係啊，dark chocolate。係咁點啊？甜定苦啊？係好苦。苦啊？苦㗎。係苦多過甜。咁牛奶朱古力好食啲定 dark chocolate 好食 dark 啲？ chocolate 都係啊。好啊，咁我哋再試埋最後一款啦，係咪啊？好，最後一款呢個係酒店俾我哋嘅 welcome snack。我哋有兩款嘅，不過嗰個 green apple 嗰個我哋食晒係啦，啦。因為我哋住咗2晚，每一晚都有呢個 snack 俾我哋食嘅。第一晚嗰啲你哋已經食晒執啦。房嘅時候佢會 feel 翻，然之後佢就 feel 咗第二種。其實喺個手信鋪都見到，但我冇買，因為即係將手信鋪嘅手信呢啲係真係手信。擺喺個酒店房度俾人試食，中意嘅就大家去買咯，可能就係想你。特別好似有啲米通咁喎，係咪啊？又有啲 cherry 朱古力咁樣咯，係咪啊？個面嗰度脆唔脆㗎？就未脆啊，好怪除咗脆仲有啲咩啊？樣樣都話硬又脆。咁呢個係佢嘅形容詞嚟嘅，你俾啲 comment 啦。脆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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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佢係凍嘅喎，食落去。凍㗎，因為而家天氣凍咗嘛，香港都室溫啊嘛。好啦，咁試食完5款零食啦，你哋覺得邊款係最好食啊？邊款手信係最好㗎？其實我想講，我哋呢個都未試過中間嗰個嘢。咁點啊？你想試？我哋再試埋，我哋一路食咁樣食到你可以係。搣開佢咯，然後食中間嗰啲。即係攞咗出嚟先。係啦，攞出嚟唔先。係啊，咁樣啦，我食中間嘅。係啦，家姐已經一啖咬咗落去啦。試下中間嗰我已經個。咬啦。點啊？呢個部分又如何啊？嘅味道？甜喎。你話鹹咩頭先？我唔知咁啊。你呢位咧？呢位小朋友？甜，甜。邊一款最好食啊？咁多款？哦，正都係覺得啊？思思係覺得啊？即係呢款零食勝出咗。好啦，我哋嘅試食環節完成啦，多謝大家。拜拜。拜拜。